我真係頂唔順啊！Minasa，我係凌晨2點鐘喺張床度拍呢條視頻俾你哋。我而家經歷緊我人生嘅一次好大嘅苦楚，我係未經歷過呢種苦楚嘅。而家咩情況呢？係巴黎佢而家係成40度高溫啦，38、39。以前有過嘅，但係就1、2日。但係而家呢種情況下唔同，之前已經試過係1個禮拜，佢而家又係1個禮拜。發覺係冇空調噶，咁佢冇空調呢，部分地鐵冇啦，反正我屋企條線係冇嘅。出邊好多餐廳、咖啡廳都冇空調，就算係有空調嘅，人好多啦，逼唔入去啦，同埋啲人太多，你根本你係會感受唔到個空調嘅存在。跟住佢係夜晚會降溫嘅，但係佢夜晚太陽係9點、10點先落山，所以呢種情況下，你夜晚你唔到凌晨，你係瞓唔到覺。即係我而家呢種情況下。OK， 我同大家講，我有空調，但係點解我瞓唔到？我有空調，但係因為我個窗係嗰隻打斜嘅，佢要封窗布，即係呢個情況係好複雜嘅。你發覺買嘢呢啲嘢唔係話我第2日就可以寄到嚟噶嘛？呢種情況下你要等佢，你點你都要捱嘅。我開咗空調，我關唔到個窗，亦都關唔到個門。我係越開越熱，我成個洗手間嗰邊好似蒸爐咁樣樣。OK， 今日個封窗布嚟咗咧，我去掛封窗布，終於個封窗布啊！呢個問題好複雜，總之就係又唔夠長啦，佢又有好大個窿咁樣咧。跟住我空間嗰度廁所好細，拉唔到。你睇下連隻手咧，你可以睇下腳又整損晒，隻手又扭親，2隻手都扭親。呢個情況好複雜。然後我啲朋友佢點處理呢？我啲朋友佢去租酒店啦，即係有條件嘅去租酒店。而家酒店好貴噶嘛，跟住仲有啲朋友佢就每日都去博物館，因為博物館嘅空調係可以嘅。咖啡廳有空調嗰啲已經全部都係人啦，根本係唔得噶。咁我有啲朋友呢，好開心，因為佢哋公司有空調啦，好中意翻工。所以我一直都同你講，中意翻工嗰啲人呢，係肯定有問題嘅。有啲朋友呢，佢就好中意翻工，唔肯收工啊！收工都唔肯翻屋企，佢係咪發瘟？真係發瘟先會中意翻工啊嘛！唔知呢個情況就係好複雜嘅。今日係剪緊香港條片嘅，我朝頭早開始嚟了，我就一路剪咧，一路用毛巾去抹汗啦，跟住到後邊，我覺得我頂唔住，我真係頂唔住，即係你成個人個工作狀態，你係冇辦法去做一件事，你冇辦法集中住嚟去做呢件事，即係可能我道行未夠。哇，好辛苦，就成個人喺度發興，我一直喺度飲冰水啊，一直喺度。總之呢個情況係好複雜嘅，呢個情況係嚴重到係生存嘅問題，已經冇舒服嘅呢個問題係生存嘅問題。我唔死，我已經贏咗一半。我唔係講得誇張。咁呢幾日發生啲咩事呢？我冇食熱氣嘢噶，我冇食噶，但係我會發覺個喉嚨佢自己會痛啊，然後成個人暈暈沌沌咁樣啦，好似焗暈咗咁樣啦。跟住成日覺得自己想發燒，好恐怖啊！呢個情況，我希望下個禮拜快啲到啦。而家仲有幾日，真係你唔好話嗰幾日係好細埃嘅嘢，真係好辛苦。我希望呢幾日快啲過。而家先係6月咋，陰公7月都未到嚟，點得嚟7月？聽日39度，仲要出去拍嘢，剪唔啊！即係點解大家都係人類可以活得咁苦楚？呢個咁複雜嘅情況呢，我覺得我呢條片係講唔晒嘅，所以我決定下季我以前所有片未剪晒，我唔緊要，我啲債未還晒，慢慢還。但係呢個 moment 我係有啲嬲豬，所以我決定出一個夏季限定系列，炎熱地獄呢個將會係有好多條片，又開咗一個新坑，唔好意思，但係我真係頂唔順啊！我每一條片我就會好詳細咁講解頭先我所出現咗嘅所有狀況，點解我話個情況好複雜？總之呢個問題係真係好複雜嘅，我唔係真係忍無可忍，我係唔會半夜2點鐘起身拍條片啊！